我竟然係有聖誕禮物嘅人。幾 fit，你睇下同佢。你好，本田。真啊！幫我開鎖。多謝老公。咁啊，今日咩日子咧？今日就係聖誕節嘅。咁啊，然後咧，我覺得呢一壇嘢要大家都有儀式感嘅。咁啊，所以你見得到喺呢啲紅藍綠之外，又多咗部黃色嘅出嚟啦。咁啊，今鋪集齊咗啲咩咧？就叫做嗱，有綠色嘅純電啦，有黃色嘅藍牌車啦。呢度仲有一架黃牌嘅。咁啊，基本上該踩嘅本田應該踩齊㗎啦。咁啊，油啊電嘅本田都有齊啦。咁啊，所以今鋪全家桶啦嚇，咁啊關鍵係做咩咧？呢架車肯定開唔晒㗎啦。咁呢一架咧，其實就係之前我咪 po 咗個微博嘅，因為喺條街度行下，見到呢架車好得意。跟住嗰陣去阿堅嗰度試嗰陣咧，又覺得幾正嘅車，因為揸得冇負擔，你知唔知啊？知唔知似咩？你開住佢似咩啊？馬騮騎狗啊！呢50C雖然慢，但係真係買餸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好 good fit 嘅。咁啊，所以呢架咧就係買翻嚟俾咪咪嘅。咁去激勵下佢去考車牌，因為佢而家咧未有摩托車牌，咁啊喺佢未有摩托車牌嗰啲時間咧，咁我就準備幫佢跑咗個磨合期先。考完咗個磨合期之後咧，再俾佢係嘛？嗱，喺咪咪翻嚟之前，幫我入滿油先，係嘛？磨合啊嘛。啊！終於有部可以加92嘅車，幾好，1分鐘都唔使應該加滿。3升油，哇！20蚊都唔使啊！唔係我親眼睇住佢加，我都唔知佢加咗油，真係犀利。上一次 ADV 加咗70蚊，呢個創新高，加咗20蚊唔夠。啊，當然嘅啲油喺度。feel 完啦，車係幾好嘅，唔知新車主係點諗嘅啫。喂，老婆，誒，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做咩？哇，黃色 Honda 得唔得啊？係邊個㗎？新車主係我㗎。係啊，鼓勵你考牌嘅工具啊！多謝你啊！我竟然係有聖誕禮物嘅人，我係從來都冇收過佢送俾我嘅聖誕禮物啊！今日就收到啦。你哋自己反省下啦，應該點樣氹老婆揾女朋友？嚇！買部車俾佢咪得咯？我係咪可以撕膜啊？搣啦！要點撕㗎？點樣開呢個箱啊？你好本田啊！你好，本田。在呢。幫我開鎖，我要撕膜。哦，從來未開過摩托車嘅人，今日第一次新車到手啦！呢架車就係50cc 同埋50公里嘅極速。真係㗎？你睇標底50， 60喎。落斜坡快少少53，咁你唔落斜坡咧就50。呢架係白牌嘅，呢架係藍牌嘅，嗰架係黃牌嘅。即係因為佢大架，所以佢黃牌。係因為我大個，所以我坐嗰架就大架啲，你細個坐嗰架細架啲。咁啊呢一架咧，因為輕冇負擔，咁啊呢排興黃色，先買一架黃色嘅咯，幾 fit。你睇下同佢，你唔覺得自己同呢架車好襯咩？兩個都咁的色，試車啊！好啊，係咪咁樣鏈住呢度？然之後咧，撻啦，點撻咧？右手邊嗰粒掣，得咗喎。即係從佢呢啲行為可以表達出佢屬實係未有摩托車牌。掂唔掂？我同你哋講，依家買藍牌嘅輕便摩托車有好處嘅，因為新國標咧已經限咗你速噶啦。咁呢一架係快新國標1倍嘅。OK，睇下佢幾多升？我覺得我呢部車仲要加個車頭籃啦，仲有尾箱啦，跟住仲有我要換過一個頭盔，跟住我仲想加一個擋風板，跟住仲想黐啲嘢。好多嘢可以玩喎！誒，使唔使加地氈啊，靚仔？佢啲改裝諗頭仲多過我，離曬大譜。多謝老公，好開心啊！拜拜，拜拜。使一個少於你手機嘅錢，就可以令到佢咁開心，係咪先？幾正啊！哦，科普時間，呢啲藍牌嘅輕便摩托車咧係唔可以坐人嘅，只可以一個人駕駛，所以佢裝更多嘅嘢都係 fit 佢自己嘅啫。